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。今日我哋會用10倍快鏡嚟介紹呢一條我每個星期日都會必踩嘅路線。個總距離咧就大概有50 km 啦，爬升660 m。個起點咧就係喺一個咖啡嘅停車場，就係順時針方向咁樣圍住一個圈咁樣走。OK， 人齊啦，開始。一開頭咧就係一個好細好短嘅小斜坡，之後嚟緊嗰幾分鐘咧都係一路咁樣落山，大約我諗有2% 斜度到啦。呢條路咧係要好小心咁踩嘅，你見到佢爛得都好犀利，所以你見到有啲車手係直頭過咗對面街嚟踩，嚟避開嗰啲罅隙。今日我哋有12個車友一齊踩嘅。我哋話咁快落到山腳啦，過埋呢條木橋呢，去到下一個街口呢，就要停低睇清楚條路，嚟一個左彎嘅。跟住我哋就會一路走，通常都會開始用呢個排位方式嚟走嘅，有翻少少秩序。兩個人咁樣做啦。呢一段路呢，都有我諗都有1% 至到2% 斜度嘅上車。嚟緊個街口，我哋就轉個右嘅。我哋排頭嗰個呢，就換位啦，開始。前面呢，就有第一個山坡要爬嘅，大約有4% 度啦。通常去到呢一度呢，啲人開始有少少落後嘅會，因為佢哋對腳呢依然係好攰嘅。佢哋禮拜5、6係踩較為長途嘅，所以嚟到禮拜日呢一個恢復慢騎呢，佢哋對爬山嚟講呢，就唔會點樣搶頭，就真係慢慢咁爬噶。睇清楚有冇車先過馬路。23號公路，順便等埋後面落後嗰扎人。嚟緊呢一段路呢，就係穿嚟穿去啦，喺啲細街住宅嗰度。跟住前面有個斜坡仔落車，跟住之後就衝少少嚟上山嘅。去到街尾呢，我哋就轉左嘅。又嚟一個小斜坡，大約上山1至2% 啦。去到街尾轉右，跟住有個好闊嘅斜坡仔，就算唔係點樣踩啊，烏低個身呢，都可以去到好快噶啦呢條路。我哋去到十字路口又停一停啦，等埋後面嘅落後嗰班人。OK， 輪到我帶頭啦。呢段路都比較平下嘅。呢條路呢，其實我都踩咗差唔多有2年㗎啦，個節奏呢，真係幾好嘅。佢有上有落啦，但係呢，又唔會話不停咁樣要爬山啊。佢係好平均啊啲節奏，佢係俾你爬完之後就俾你落山衝一衝唞一唞，跟住之後回氣，然後之後先再下一個爬山嘅。啲路又可以話較為小車啦。又唔係好難嘅，大部分啲路。OK， 係時候到下一個人上返嚟帶頭啦。我自己就抽咗讓位俾其他車手上嚟。呢個熒光綠色衫呢個車就突然間好慢啊！原來因為佢要食嘢。
俾佢擋一擋之後就俾人開始拋離啦。去到呢一刻呢，我發現原來個車隊已經分開咗2組人啦。我哋呢一度呢，帶頭呢一紮呢，就8個人啦，後面有4個呢，就我諗都大約5分鐘落後啦，俾我哋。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分2 group 人踩啦。OK， 去到下一個大街口，我哋就泊埋一邊，等埋後面啲人上嚟啦。OK， 人齊啦，開始繼續踩。前面車手揮手叫我上嚟啦，我又要到我破風啦。前面呢就有個較為長少少嘅斜坡，一路咁樣上，唔係好斜嘅，我諗都係得個3-4% 嘅啫。不過帶頭帶得耐，所以對腳開始有啲攰。橙色衫呢個車手見到佢追咗上嚟啦。OK， 上完呢個大斜坡呢，我哋就過對面馬路集合啦，等埋後面嗰啲車手。OK， 人齊啦，開始衝落呢個山啦。嚟緊呢一段路呢，全部都係田嚟嘅左右。之後呢，我哋又穿嚟穿去，去返啲住宅區度。我哋每次去到呢一條街呢，都會大叫一聲 Wilson， 街名叫做 Wilson 啦。唔知你有冇睇過一套 Tom Hanks 做嗰套戲裏邊呢？佢係一個好似速遞公司嘅。我唔記得佢係咪機長啊定係咩，但係嗰部飛機失事，跟住之後跌咗落個海度啦，然後之後佢就去咗個荒島，好似好多喺個荒島一個人好多個月啦。之後呢，佢就喺海度浮咗個呢個排球嘅，係呢個 Wilson 嘅牌子嘅，所以呢，佢就將佢加咗啲眼耳口鼻咁樣，之後就當佢係一個朋友咁啦，喺個荒島度幫佢度過呢一段時間啦。咁因為呢條街名又係咁啱 Q 叫 Wilson， 所以我哋每次咧嚟到喺度都會大叫 Wilson。我諗啲鄰居肯定好唔中意我哋，每逢禮拜日朝頭早喺度發癲。OK， 過埋呢條鐵橋之後，拖個左彎，又開始嚟一個漫長嘅上山啦。前面位車手都拉得唔錯，全程都幾快下嘅上山。OK， 上完山呢，接力到藍色衫呢個車手上嚟帶頭啦。嚟緊呢段路呢，就算係落斜啦，可以去到好快，50 km 以上啦，完全冇問題。去到呢度靠左收慢嚟一個急右彎，差唔多180度㗎。OK， 又到我破風啦。呢一段路呢，全程嚟緊呢15-20分鐘呢，都係上斜嘅，大概1至到2%。OK， 我哋又要等埋後面啲人啦，唔知點解又有個 gap。OK， 人齊啦，繼續。
OK， 開始爬升啦，去到呢度轉完右呢，就開始嚟呢個5% 嘅爬山。因為我頭先匿埋咗喺啲人後面好耐呢，所以我隻腳已經回翻力啦，一下子呢，就由最尾變成帶頭。OK， 爬完座山呢，我哋就落咗呢個小斜坡啦，過埋呢個馬路，跟住之後我哋就慢慢咁樣有部單車喺度碌，等埋後面落後嗰一紮人啦。最後一個右彎，然後呢一直走就會翻到我哋嘅起點啦，即係嗰個咖啡個停車場度。OK， 睇翻 Strava， 今日呢就踩咗51 kilo 啦，爬咗660 meter。平均速度咧都有27度嘅，大概1個鐘頭零50分鐘完成啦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類型嘅快鏡路線介紹嘅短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。不妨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你覺得呢條片嘅快鏡速度係點啊？你覺得太快啊、太慢啊，定係啱啱好啊？今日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